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NC 啊。話說上條片呢，我哋就講到 Comic-Con 嘅好睇同好玩啦。咁今條片我哋就嚟講下我喺 Comic-Con 遇到嘅一啲驚喜啦。Let's go！ 咁首先呢，就係同 friend 一齊去打卡超人852嘅時候呢，就見到畫呢本漫畫嘅主筆曹志豪先生啦。咁跟住就同佢攞咗佢嘅簽繪啦。咁喺超人852嘅隔離呢，就係蔡潔嘅書啦。咁呢本書嘅編繪呢，同樣都係曹志豪先生。咁聽工作人員話，今日晏晝蔡潔都會過嚟㗎。最後，感謝香港中醫康保院志願者醫療旅員們員工，祝願大家健康。跟住你係咪要嗌手？我幫你掹翻過嚟。同樣係由三毛老師親自繪製嘅神級名作喎，更誇張嘅係佢配搭咗《時雨之夢》Cookie Cycle 限定印簽版鑑定卡出。小心鼻哥。Hello， 可唔可以簽書啊？簽呢邊係，可唔可以圖簽？NICHOR。Thank you， 多謝。簽埋。冇錯啦，就係喺呢個 moment， 我個簽名 high 花咗，因為真係第一次太緊張啦，手忙腳亂咁樣。睇到個簽名俾我 high 花咗，成個人都呆咗。好彩 friend 提我記得影相啊，唔係就真係錯過今次嘅機會。可惜睇翻咗，你影我呢張咪得咯。就係咁樣同 friend 慢慢行下，不知不覺就行咗翻去天下一個位置，跟住就見到，冇錯，就係古天樂嘅成員啦。好開心咁樣啦！舉起！原來當我咁突然咁樣見到佢哋係會有少少淆底㗎，同埋呢講唔到乜嘢㗎。我哋而家係食嘢啦。冇錯啦，我哋就嚟咗食麥當勞。佢呢間房都係少少少。點咗個王者將軍漢堡，配埋風代言嘅純茶社。上個月古老闆同 Jessica 就出咗首新歌啦，就叫做《無時空之戀人》，好好聽，推薦俾大家聽啦。話咁快，第一屆嘅香港 Comic-Con 嚟到最後一日，亦都好快會圓滿結束啦。作為活動大使，我有啲感受想同大家分享。喺呢3日裏邊，我相信大家同我一樣，喺呢個展館裏邊
去感受到一種好純粹、好強大嘅正能量同埋歡樂。但係呢3日只係第一步，我哋會繼續打造一個屬於香港，同時面向國際、高規格嘅動漫舞台。好，我而家正式宣布第1屆香港 Comic-Con 圓滿閉幕。但係我哋嘅故事只係啱啱開始，下年再見，多謝。最後真心好多謝顧生將第1屆嘅香港 Comic-Con 搞得咁好，俾咗我一個好好嘅體驗啦，同埋回憶。OK， 咁呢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，你好先。